今朝簡簡單單4個餸。你有咩餸啊？乾鍋爆腿、清蒸鱸魚、辣椒條500，兩個樽指定食嘅咖喱魚蛋。都我指定嘅啲。你家梗要學識呢個清蒸鱸魚。嗱，你啲湯嘢可以叫老闆嚟湯賣嘅。你啲湯魚功夫真係做唔嚟啊！嗱，湯乾淨嘅咁蒸嘅你。嗱，你要骨兩邊各拿一刀啊！拖得好乾淨呢。你湯魚西施啊！蒸魚係少唔到薑葱嘅。嗱，切啲葱拍白嘅魚翅嗰度嘅。咁隻切咁樣試啊，一個方法嚟嘅。呢個好重要嘅，你揾啲蝦亂咗，好浸會賺。學嘢啦嚇！整條魚唔簡單嘅嘛。係啊，處理唔好腥啊，真係食都唔好食啊，來來回回生生。好，浸10分鐘，吸過啲水分，就放啲鹽，放多唔來回生生嘅，加啲鹽。煮魚蛋先嘅，好食嘅關鍵就係呢個沙茶醬嘅魚蛋咖喱。我將啲魚蛋煮好啦，辣椒條之後，調差唔多放辣椒去，仲有汁嘅放少水，快手菜切好啦，過啲爆菜先，將啲水分抹出嚟先，7比先就得噶啦。椰菜整你中意食嘅乾鍋爆菜。用乾鍋做又好食又方便啊！哇！啲味即刻出嚟。有豉油嘅。乾鍋做咁大家你中意食辣椒就少咪辣嘅。乾鍋爆菜出咯。係啦。煮咩蒸魚啊？嗱，8分鐘啊，多1秒嗰度啊。显眼炮。嗱，啲豉油用當煮過啦，點跟嘅？薑絲、葱絲。嗱，咩熟油佢？簡單4個餸，油一餐裏面。呢啲先叫家嘅味道啊！哇，時間控制得啱啱好，超滑嗰啲魚。活啫。哇，水動這口，乾鍋爆菜又開胃又醒神。又醒神。